有大雙高媽田嗰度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大家對主張做出呢個決定都係甘心㗎啦，甘心。因為我同大家一樣咧，都係唔願意見到呢個局面嘅。隻手唔使咁多 ，sorry 啊。咁咧，我只係希望咧，大家努力繼續支持民主，我會同大家一齊行呢條民主路 ，OK？